弟兄姊妹平安。喺我哋嘅中國文化或者12生肖咧，今年係乜嘢年啊？大家都清楚係馬年。咁我首先都要用馬嚟到祝福大家，係咪？用馬有咩祝福啊？有冇人可以講一兩句？即係馬年有咩祝福？馬上有錢，呢個好重要。馬上係咪啊？乜都要快，馬上。仲有冇啲馬嘅祝福啊？馬到功成啊，馬到成功啊，馬到功成啊，好嘢喎，都有。仲有冇一個講多一個啊嘛？龍馬精神啊，非常好，身體健康，龍馬精神係啊，呢三個祝福咧都係好常用嘅，特別喺馬年裏邊啊。咁我哋華人特別係中國文化啦，喺每一個生肖裏邊咧，我哋都有一啲嘅即係生肖嚟到代表，或者我哋用祝福嘅。或許今年馬年咧，大家都可能盼望喺呢一個嘅年份裏邊，我哋揾到一個 fit 馬，係咪啊？fit 馬即係好，即係跑得嘅，能夠幫助你嚟緊喺個新一年裏邊能夠成功。但係今日我分享嘅經文咧係嚟自詩篇20篇第7節。如果你熟習詩篇20篇第7節咧，都有一節經文係講到馬嘅喎，係咪啊？經文裏邊咧講到乜嘢咧？佢話有人靠車啊，車就唔係我哋現代揸啲車啊，其實係講緊馬車。有人係靠馬車，因為以前係用馬車。有人靠馬，但係咧我哋要提到耶和華我們神的名啊，都係講到同樣有馬。嗱，其實咧我哋中國人好中意祝福語嘅，但係詩篇20篇第7節咧呢度講有人靠馬車，有人靠馬，但係我哋要提到。或者我哋要紀念我哋嘅神嘅名咧，都係用到馬呢個字咧，都係講到成功嘅。詩篇20篇第7節咧，其實係一個嘅成功嘅詩篇，或者係講話一首嘅詩歌，又或者個禱告咧，用嚟乜嘢咧？係用嚟成功嘅，要成功嘅時候咧就嚟唱，或者要成功嘅時候就嚟讀出嚟嘅。所以同剛才我哋用馬嚟到祝福咧，係好類似嘅兩個。一個係中國人提到馬嘅，一個係聖經裏邊提到馬嘅，都係講及幾時用嘅咧？正話有人講話，我哋話即係馬到成功。其實馬到成功係幾時用嘅？馬到成功其實喺中國文化裏邊，其實係喺戰爭裏邊嘅時候用嘅。點解咁講咧？因為馬好快啊嘛，人跑就兵就慢啲，馬一到咧就成功，就馬上得勝啊！所以有馬嘅人喺戰場裏邊咧。就用話馬到成功都咁講，就話馬到快到嘅時候，呢場戰爭就必定勝嘅。所以詩篇20篇第7節咧，其實同樣亦都係講到馬喺戰場上喺戰爭嘅時候用嘅。佢就話點樣咧？有啲人要靠馬車，有啲人要靠馬，但係我哋要靠我哋嘅神嘅名嚟到打贏呢場仗。兩度都係形容咧，馬係幫助我哋嘅民族，幫助人民，幫助以色列人咧。嚟到喺戰場上裏邊能夠得勝，取到勝利。事實上咧，我哋睇翻詩篇20篇第7節第1節同埋第9節，佢結束嘅時候咧，都係形容喺好緊急嘅情況，喺戰爭嘅時候，好危難危急嘅時候用嘅。嗱，睇到經文裏邊第1節咁樣講嘅，佢話願耶和華在你遭難嘅日子。其實係群眾或者會眾咧唱俾王聽嘅，或者係祝福王嘅時候講話，願王你在患難嘅日子嘅時候咧，神應允你；願雅各嘅神咧保護你。到結束嘅時候，集體會眾咧都好緊迫、好緊迫、好迫切嘅咁樣求話：耶和華，求你拯救君王。我哋呼求你嘅時候，咩時候呼求啊？喺危難、喺好緊急嘅時候。喺爭戰嘅時候，講緊生死，佢哋要呼求上帝，願上帝應允佢哋。兩節經文都係提及到喺戰爭嘅時候，好迫切嘅時候。所以我今日咧，我盼望喺呢個馬年新嘅馬年裏邊咧，盼望我哋用嘅除咗係龍馬精神、馬到功成、馬上發財嚇，我哋都用咧咩咧？就係用詩篇20篇第7節呢度講，有人靠馬車，有人係靠馬，但係我哋咧，我哋要提到我哋嘅神嘅名，我哋要靠我哋嘅神嘅名。
亦盼望呢一節經文成為你今年喺馬年裏邊能夠成功得勝。無論你進入乜嘢嘅爭戰，可能今日我哋唔需要再打仗，但係我相信我哋各人都有一個屬靈爭戰。無論喺你家庭裏邊，喺你個人生命裏邊，喺你嘅公司、你嘅事業，或者一定讀緊書啊，喺呢個學校裏邊，可能你有一啲嘅爭戰、屬靈爭戰。呢節經文係可以讓你喺呢一年裏邊，你要多唱多宣講，讓你成為一個得勝喺馬年得勝嘅經文。有3方面，我哋可以從詩篇20篇裏邊咧，幫助我哋如何咧嚟到得勝。我哋話勝過這年，點樣靠着勝利？詩篇嘅20篇7節裏邊咧，靠着上帝咧，能夠可以得勝過這一年。第一方面，我哋要信靠上帝嘅應許。詩篇20篇第7節話：有人靠車，有人靠馬，但係我哋要撒哈耶和華我們神的名。嗱，成節經文裏邊有一個字好關鍵嘅，就係希伯來文原文嘅字咧，個發音就叫做撒哈咁個字。其實如果係希伯來文聖經原本嘅順次序啊，同埋直譯啦，我哋話直譯經文咁嘅時候，其實個發音類似係咁嘅。我冇讀希伯來文，我讀中文，不過排個次序。其實個次序係咁樣講嘅，就話有人車，有人馬，但我們耶和華我們嘅神撒哈咁樣嘅意思嘅。個次序係咁樣嘅。佢冇講到嘅有人乜嘢車，有人乜嘢馬。但係我哋要我哋嘅神撒哈，其實乜嘢意思呢？其實撒哈呢個字呢，其實一般喺整個聖經裏邊好普遍出及嘅，經常出現好多次。但係每一次撒哈出現嘅時候呢，通常中文聖經翻譯呢，都係嚟到翻譯紀念嘅，即係想起、記得咁嘅意思。即係話有人要乜嘢呢？車，有人馬，但係我哋要想起、記得我哋神嘅名。事實上希伯來文聖經裏邊，如果你記得10誡，我話 Ten Commandments 10誡裏邊，你可唔可以估下邊一個嘅即係10誡裏邊用咗一個字叫做撒哈呢個字啊？有冇人估到？弟兄姊妹，用紀念呢個字啊？識中文聖經啊？乜嘢經文？乜嘢嘅10誡？讀出嚟啊？係咩啊？非常好，係咪啊？當紀念安息日，當撒哈安息日，我哋就要守安息日。其實係呢個撒哈譯做係紀念咁嘅意思。所以咧，有啲聖經咧就譯做咧，有啲人係記得喺打仗嘅時候，好緊迫嘅時候，有啲人就記得馬車，有啲人就記得馬。但係我哋記得乜嘢呢？我哋屬神嘅人，我哋就記得耶和華我哋神咩名啊？你會唔會忘記你嘅神嘅咩名啊？忘記咗好緊張嘅打仗嘅時候，你個神叫咩名啊？哎呀，唔記得咗叫咩名係咪啊？點解用馬車同埋馬咧就對比上帝嘅名咧？點解唔係用金銀啦？係咪啊？特別我哋新春過年嘅時候啊，有人記得金，有人記得銀，但係我哋記得啊龍馬精神係咪啊？唔係，我哋記得我哋嘅神嘅名，但係唔用金唔用銀，因為呢段經文唔係講緊要發財，呢段經文係講緊要乜嘢呢？係講緊喺爭戰裏邊乜嘢最關鍵啊？你喺打仗嘅時候，你係咪講金講銀啊？都可能之後咪講啦，而家都冇錢打唔到仗係咪？但係好緊急嘅時候，好危急嘅時候，人哋要攻到你嘅城門嘅時候，你係講金講銀啦，或者講馬車呢？所以點解用馬車同埋馬對比神嘅名呢？因為事實上講喺危難嘅時候，要呼求神嘅時候，馬車同埋馬係必須嘅。嗱，我哋講下少少講以前嘅戰爭嘅策略先嚇。如果唔係我哋唔明白點解要馬要車，因為今日冇人有冇弟兄姊妹今日係坐馬車嚟㗎？冇啊！我相信你坐寶馬就有冇人坐寶馬係嘛？啊，就馬車就唔需要。但係我哋要明白馬車同埋馬喺戰爭裏邊為何咁重要呢？因為其實有馬有車就能夠可以把握得勝。馬車喺以前嘅古代嘅時候咧，有咩作用咧？一般有幾種馬車，我哋講一種標準啦嚇。我哋講嘅車都有好多種，馬車都有幾種嘅。
一般嘅標準嘅馬車咧，通常兩個人，有啲一個人、兩個人嗰啲咧就一個人就騎馬，係咪啊？就應該唔係騎馬，係拉馬，咕嚕咕嚕咕嚕拉馬，專心係要左右，我都冇騎過一次馬，唔係好識嚇。就係知點樣，即係另一背後做咩咧？另一背後通常攞箭嘅嘞喎，有箭嘅，就喺箭裏邊咧就射直人，射呢個射嗰個咁啊，係咪？除咗箭咧，仲有槍，槍係唔係嗰啲呢啲現代槍啊？槍係呢一支長長嗰啲嚟到飛插嗰啲槍啊。所以馬車好重要嘅，咁嘅馬車係高一層嘅，因為你個馬車係高啲嘅，你唔係喺地高啲嘅，所以你其實企咗個高嘅平台，你遠望啲遠啲，所以攞箭嗰個咧就可以遠個射你咁啊，插你，同埋並且馬係好快嘅。換句話講，好似今日嘅咩啊？好似今日嘅大炮車係咪啊？即係哇可以高啲，砰咁樣。所以有馬車咧，其實係好關鍵能夠得勝嘅。而馬係乜嘢咧？馬亦同時咧，馬車咧可以攻破咧，即係軍隊嘅陣營。嗱，以前你睇開電視劇都有睇到啦，啲人排晒成排度，一話衝啊咁係嘛，啲兵就跑就咁衝嘅時候。但係如果馬車咧就能夠可以衝破晒所有軍人嘅陣營，無論你擺咩陣營，馬車都能夠衝破。特別咧，馬車其中一個作用就係 hit and run 啊！我哋話馬車可以 hit and run，即係有咩啊？即係話可以好快嘅去到攻破，又可以離開安全。特別咧，佢哋針對就係乜嘢咧？最弱嘅防線咧，馬車就能夠攻破，以前能夠做圍攻呢一個嘅策略。所以有馬有車咧，好多戰略可以打㗎。並且勝數係非常大。弟兄姊妹，問心一句：如果你係將軍，如果你係君王，今日我哋成班弟兄姊妹靠你，我哋出邊就已經一班敵人要攻破入嚟㗎啦。你有乜嘢？當時大部分嘅君王講馬車，但係詩人話，當王面對好激烈嘅爭戰嘅時候，要計劃戰爭嘅策略嘅時候，你會想起啲乜嘢呢？群眾就話：我哋會想起我哋神嘅名，我哋會記得我哋神嘅名。點解咁樣講呢？記得想起呢，其實係提起我哋話，我哋唔係要計算我哋有幾多個車。我哋唔係要計算我哋有幾多嘅馬車，我哋要想起我哋神嘅名。其實想起呢個字撒卡，即係紀念咧，其實咧喺我哋嘅新和合本或新譯本咧，譯做就係靠呢個字啦。所以佢唔容易記得，佢用靠。所以中文聖經譯做乜嘢咧？有人靠車，有人靠馬，但係我哋要靠耶和華我們神的名。其實如果我哋話神嘅名係乜嘢咧？弟兄姊妹，你知唔知神咩名㗎？喺詩篇裏邊咧，當佢哋話神嘅名嘅時候，其實佢哋係講緊第一節裏邊就已經提及到上帝乜嘢名㗎。詩人裏邊有講到願雅各嘅神嘅名保護你。佢哋想起嘅神就係想起雅各神呢個名，雅各神。原來詩人喺爭戰裏邊嘅時候要記得嘅乜嘢咧？要記得我哋嘅神係雅各神。點解要提到雅各神咧？原來雅各神呢個名好關鍵嘅，第一節裏邊咧係暗示咗，亦都提起百姓，特別以色列人。你要想起呢位嘅神係我哋嘅列祖雅各嘅神。其實第一次出現雅各神或者神向雅各出現嘅時候，或者以色列人嘅列祖雅各嘅時候咧，喺邊度出現啊？係喺創世記創世記第28節裏邊就記載神喺雅各嘅夢中裏邊咧顯現，第一次向雅各列祖顯現嘅時候就成為雅各嘅神。記唔記得嘅時候神應許過雅各啲乜嘢呢？雅各當時喺路斯，其實後來雅各就命做伯特利。雅各喺伯特利瞓覺嘅時候放一嚿石頭發夢，喺夢中裏邊神第一次向雅各顯現，就成為雅各嘅神。我哋一於睇睇呢段經文喺創世記28節嘅，佢咁講到話，耶和華站在梯子上，呢個喺夢中啊，說我就係耶和華你列祖亞伯拉罕嘅神，也是以撒嘅神。我要將你現在所躺臥之地，就係伯特利，和你嘅後裔咧，俾你同埋你嘅後裔，
你同你嘅後裔必像地上塵沙咁多。我要向東南西北展開，地上萬族都因你同埋你嘅後裔得福。神講乜嘢呢？好關鍵就係話，我也與你同在。與雅各，無論你往哪裏去，我必保佑你，令你歸回這地，總不離棄你，直到我成全了向你所應許的。百姓就喺危難當中裏邊，要想起佢哋列祖雅各嘅神，就係雅各嘅神曾經好清楚嘅應許過雅各同埋佢嘅後裔，包括佢哋咧所得嘅應許地。神話我必定與你同在，並且必定成就一切我講過嘅嘢。所以當喺戰爭嘅時候，好危難嘅時候，面對爭戰嘅時候，詩人話有人靠馬車，有人靠馬，但係我哋要想起記得靠我哋雅各嘅神嘅名。弟兄姊妹，當我哋進入新嘅一年馬年嘅時候，我哋可能都會面對有挑戰嘅，唔係一定係全年都順順利利。我亦盼望你，祝福你。但係若果我哋面對爭戰嘅時候，你有冇啲應許呢？係上帝個別應許你嘅，係俾你嘅，係俾你嘅家族嘅，俾你嘅事業嘅，讓你能夠可以抓住呢個機器。當你面對任何困難嘅時候，你就能想起呢個嘅應許就係上帝應許俾我嘅，以致你能夠記得信靠上帝嘅應許，勝過這年。第二，我哋要宣告上帝嘅作為。先話有人靠車，有人靠馬，但係我哋要提到匝卡，提到耶和華我們神的名。事實上咧，匝卡呢個字咧，除咗可以翻譯成為記得、紀念、記住嘅意思咧，同時都可以翻譯成為提到嘅。所以有啲嘅譯本咧，特別係我哋和合本啦，就翻譯成為係提到呢個字，係一個宣告講出嚟嘅嘢。有人喺危難嘅時候就會講車講馬，但係我哋咧就會提到耶和華我們神的名，匝卡呢個字。所以有啲嘅經文咧，特別係上帝嘅誡命咧，喺出埃及記都翻譯匝卡呢個字咧，成為一個嘅係提到嘅。例如出埃及記23節咁講，神吩咐嘅，凡我所對你們說的，你們都要謹守，別神的名咧不可匝卡，唔可以提匝卡呢個字。所以今日我哋讀一啲英文譯本，例如 King James Version， 佢會提到咧匝卡呢個字咧係提及咁嘅意思嘅。有啲舊嘅譯本都係嘅，係提及 mention 呢個字嘅。匝卡唔單止係可以形容話我哋記得，但係佢都可以話係我哋成日講嘅意思。嗱，其實弟兄姊妹，我想問你啦，如果你成日掛住嘅嘢嚇，成日記得嘅嘢，成日掛住記得嘅嘢，咁其實你掛住嘅嘢會掛喺邊度嘅？掛喺邊度？你成日掛住嘅嘢掛喺邊度？有人話掛喺心，唔係掛喺衣櫃啊，掛喺心。仲有掛喺邊度啊？咩嚇？係啊，掛喺你個嘴邊啊！你唔使話呢個位可以掛噶。你成日掛住嘅就喺掛喺呢度，呢個心唔知掛喺邊度，掛穿咗就唔好。掛喺嘴邊噶嘛，係咪啊？你成日掛住嘅嘢就經常掛住喺呢個嘴邊，即係講乜意思咧？你經常講嘅，成日都講，由朝到晚都講，琴日又講，今日又講，係咪啊？可能你個孫女孫仔，你成日好掛住佢嘅，日講又夜講佢，係咪啊？如果你中意錢嘅，日講錢，上晝講錢，夜晚又講錢，係咪啊？就掛住嘅。仲有中意咩㗎？中意燒肉就掛住，成日講食燒肉，係掛住喺度，係咪啊？你成日掛住嘅嘢咧，你就會成日咧嚟到去經常提及嘅。所以當喺危難、喺患難中戰爭嘅時候，你講啲乜嘢嘅弟兄姊妹？你經常係講啲乜嘢？喺戰爭嘅時候，大家就要講下，我哋數下幾多個馬車咯。我哋預備下我哋啲馬夠唔夠，足唔足夠？啊，邊個你騎呢個馬，佢騎嗰個馬，陣間我哋點樣嘅策略？但係詩人話喺危難危急嘅時候，我哋掛喺口唇邊嘅提及嘅，不是馬車，不是馬，乃是
我哋要講嘅、要宣告嘅係神嘅作為。我哋要宣告神要做啲乜嘢，因為神嘅名咧同埋神嘅作為咧係分唔開嘅，即係神嘅名同神佢所做嘅事情咧係一樣嘢嚟嘅啊！所以當我哋話要宣告上帝嘅，要信靠上帝嘅名，其實講緊我哋要經常宣告上帝嘅作為。如果我哋睇經文裏邊嘅詩篇第1至到第4節咧，佢都講咗好多上帝做嘅事情嘅。經文裏邊1至4節裏邊都講咗雅各神做啲乜嘢㗎？佢嘅名叫雅各神，但係佢做嘅嘢就係咧，神應允你，神要高舉你，神救助你，神堅固你，神要紀念你，神要悅納你，神賜給你，神要成就你，多唔多啊？4節經文好似我哋中國人嘅對聯一樣。其實我好中意弟兄姊妹，如果你識寫中文咧，你幫我寫呢個4對呢個對聯啊，喺呢個門邊裏邊，要話我哋嘅神做啲乜嘢啊？神要應允你喺右手邊係嘛？神要高舉你係咪喺你左邊？然之後神要咩？救助你，神要堅固你係嘛？神要悅納你，紀念你嘅一切嘅燔祭，又要悅納你嘅貢獻係咪啊？然之後神要賜給你。同埋神要成就你，神要喺你身上裏邊作嘅事情多唔多啊？我哋喺患難當中裏邊，我哋面對危急嘅時候，我哋要用我哋嘅口，要憑信心去宣告神喺你嘅生命，喺我嘅生命，喺我哋整個教會嘅生命，喺我哋嘅環嘅社會生命裏邊，喺我哋國家生命裏邊，神要應許嘅，神要成就，神要作嘅事情。呢個唔單止係一個嘅好美麗嘅對聯，其實呢啲說話係喺未曾開始戰爭嘅時候咧，我哋就要宣告噶啦。佢唔係話即係喺戰爭嚟打完先講嘅，喺未曾開始戰爭嘅時候，民眾就要唱詩、要慶祝、要敬拜嘅時候咧，就已經宣告上帝要喺王嘅生命裏邊咧要成就嘅事。所以當我哋面對患難當中裏邊，我哋要宣告我哋全能嘅神喺我哋嘅生命裏邊成就嘅事情。我有個細佬咧，細我9年到嘅。咁我細佬咧有學習障礙嘅，但係佢唯一一個我好欣賞佢咧，佢係一個好單純嘅人。咁每一次咧，我細佬佢有唔舒服嘅時候咧，佢都會同我哋講話啊，嗰下我唔舒服啊。咁佢唔舒服嘅時候，當然我都要了解啊乜嘢事啊咁嘅時候，佢話佢有時胃唔舒服或者想嘔、肚痛嘅時候，我就會嘗試，如果有藥嘅就買啲藥俾佢。咁唔單止就係要買藥，但每一次咧我都有宣告咧上帝嘅作為喺佢生命裏邊嘅。我都會話上帝要醫治你，耶穌要賜俾你健康嘅身體，神要拯救你。我哋要發出呢個宣告上帝嘅作為喺佢嘅生命裏邊。就每當次我宣告嘅時候，過咗一晚，第二朝佢起身，我問佢：你今日點樣啊？佢就話我好咗啦。我話上帝係咪醫治咗你？佢話係啊。耶穌係咪醫治你啊？係啊。佢就話我冇事啦。所以每當我哋面對任何嘅事情嘅時候，我哋要找住嘅上帝嘅應許，我哋要憑信心去宣告上帝喺你喺我喺我哋患難當中裏邊，上帝要成就嘅事，讓呢個真實嘅事情咧實現喺我哋身邊嘅弟兄姊妹嘅生命裏邊。我哋唔係要多講問題嘅分析，雖然問題我哋有時都要講，要去了解，但係我哋嘅口唔係停留喺分析問題、講問題，但我哋要述說嘅係上帝嘅作為。最後第三，我哋喺患難當中裏邊點樣勝過這年呢？我哋要慶賀上帝嘅勝利。詩人話我哋要責罵上帝嘅名，但係當我哋話我哋要慶賀上帝嘅勝利嘅時候咧，唔係已經勝利咗我哋慶賀嘅，係未曾戰爭嘅時候咧，就有打鑼打鼓，就要慶祝咧，嚟到上帝已經勝利啦。其實詩篇20篇咧，其實就係咁樣用噶，喺戰爭嘅時候咧，就咁樣嚟到去用嘅。咁唔係代表咧，我哋乜都唔使做喎。哇！咁打仗人攻緊入嚟嘅時候，我哋就唱歌係嘛？跳舞係咪啊？乜都唔使做，唔係喎。其實你如果你睇翻詩篇20篇咧，係嘛？上帝
呢度啲記載話，王係有懇求嘅，群眾有祈禱嘅，有呼求嘅。如果你再仔細啲睇，你係剛才有提到乜嘢咧？王仲要獻祭嘅喎，係咪啊？要紀念神紀念佢嘅祭，悅納佢嘅祭，王都仍然要獻祭，唔使做啊，都要仍然再獻祭嘅喎。咁仲有乜嘢咧？仲有第4節裏邊講話，上帝會成就佢一切所籌算嘅嘛。咁成就佢一切所籌算，咁你都要籌算㗎，係咪啊？你唔使籌算㗎。如果你唔籌算，上帝點樣成就你一切嘅籌算啊？即係你要唔要 planning， 要唔要計劃㗎？打仗嘅時候得㗎啦，我哋靠神。你唱神嘅名啦，你唱神嘅名啦嚇，你唱神嘅名啦。唔係喎，唔係單單只係咁樣，我哋仍然都要籌算，都要計劃。但係上帝應許，我會成就你一切所籌算的。你嘅獻祭，我仍然會紀念你嘅獻祭，並且悅納你嘅獻祭。你仍然要呼求，要祈禱。但係當我哋慶賀神嘅時候，我哋唔係因為發生咗個勝利而慶祝，但係我哋係憑着信心，亦相信咧呢個嘅勝利咧，事實上上帝喺天上已經成就。所以第5節呢度講啲乜嘢呢？百姓就話：我哋要因你王嘅救恩，即係上帝拯救王嘅救恩咧，我哋要誇勝慶賀。我哋要奉我們嘅神嘅名，我哋要樹立升旗，即係樹立升旗係嘛？升旗喺戰爭裏邊代表咩意思啊？兩個意思㗎，可以話投降啊，亦都可以咩啊？可以係勝利咁嘅意思。其實喺有啲嘅譯本，英文譯本裏邊咧，亦都好高興嘅，即係 King James Version 咧就譯做 rejoice。如果係有啲嘅譯本咧就 sing for joy， 係咪啊？要唱得開心喺打仗裏邊。並且 shout for joy， 有啲英文譯本譯做，即係要大聲嘅歡呼，要喜樂嘅歡呼。我唔知你如果真係面對困難患難當中裏邊，你能唔能夠有一種嘅心情，可以係歡喜快樂，亦都高興嘅大聲嘅嚟到宣告勝利咧？呢種一個信心嘅勝利嘅慶賀。喺古代嘅戰爭嘅時候，一個嘅旗啊，代表啲乜嘢咧？今天都或者都係嘅，旗代表一個民族嘅象徵嘅意義咧，並且亦都通常咧要代表一個權柄嘅意義咁嘅意思。所以戰爭裏嘅時候咧，樹立旗好重要嘅。我哋樹立旗都可以代表我哋勝利咁嘅意思。所以呢個旗咧亦都代表以色列民族，佢哋嘅權柄係喺神嘅名嗰度，佢哋嘅勝利係喺神嘅名嗰度，所以佢哋可以高興地樹立升旗。喺戰爭嘅時候嚟到高舉上帝嘅名，用旗嚟到高舉，嚟到預先慶祝上帝嘅權柄、上帝嘅勝利。弟兄姊妹，好關鍵嘅，每當我哋生命面對困難、患難當中裏邊，或者有屬靈爭戰嘅時候咧，其實我哋每一個都要學習咧，憑信心去 shout for joy， 去慶賀。呢個好難做嘅。唔好講話患難當中啊，就算剛才我哋敬拜，我哋能唔能夠可以係好高興地嚟到去塑造我哋嘅靈咧，嚟到去高舉神呢個勝利咧，其實係一個好關鍵。因為每當我哋進入一個嘅戰場裏邊咧，能夠可以有慶賀嘅靈嚟到去預先嚟到去慶祝上帝已經得勝咧，係讓你同我咧能夠喺患難當中裏邊得勝。呢個唔係代表我哋乜都唔做，亦都唔係代表咧我哋預先太早啦。有啲人笑我哋啊，你會唔會太早慶賀啊？唔係咁嘅意思啊！我哋信徒慶祝嘅時候咧，其實個關鍵一線之差，好特別嘅關鍵咧喺邊度咧？係因為我哋知道我哋主耶穌基督呢位君王，基督嘅君王係已經勝利咗。耶穌係咪已經得勝咗啊？耶穌唔喺度仲係打緊仗啊！我哋嘅君王彌賽亞唔係沙亞呢個君王啊，佢唔係仲喺度打緊仗。耶穌呢位受膏者，詩篇20篇都講到嘅，呢位受膏者的君王係已經得勝咗啦。我哋嘅耶穌喺十字架上被釘死，但係已經戰勝死亡。如果你讀哥林多前書，保羅曾經講過嘅，保羅講乜嘢呢？佢話因為基督係以色列君王，因為我哋嘅君王基督耶穌必定作王，直到永遠咧。神要把所有嘅仇敵咧都放在佢腳下。保羅講呢句說話嘅時候咧，係嚟自詩篇110篇嘅，所以保羅都引用緊詩篇講話咩啊？神要將一切嘅仇敵都放在耶穌基督嘅腳下。
並且最後嘅仇敵，你知唔知耶穌最後嘅仇敵要打敗係邊個啊？即係打大佬，我哋講啊，打將軍啊。知唔知耶穌最大嘅仇敵？耶穌唔係就打啲兵仔咁簡單嘅嘛。耶穌打邊個最大嘅仇敵？有冇人知道最大嘅仇敵係邊個啊？哥林多前書係死亡。我哋人生面對最大嘅爭戰呢，莫過於係有一日我哋會面對一個死亡，敵擋唔到嘅。有冇人打贏死亡喺度？如果你打贏咗，咁咪好犀利咧！死人復活喺坐喺度，係咪啊？冇啊！我哋每一個面對我哋親人，當佢死了嘅時候咧，我哋心裏邊好難過，因為佢好掙扎、好痛苦嘅時候咧，佢想健康、佢想舒服嘅時候，佢唔得，佢到最後一個呼吸咧，佢都係噴出嚟就輸咗。當耶穌亦同樣面對死亡嘅時候，第3天後，我哋嘅主從死裏邊復活，戰勝了死亡。保羅話：我哋嘅君王已經連死亡最大嗰個大佬啊，都打贏咗啊，已經成就咗噶啦。所以我哋可以好清楚知道，今日弟兄姊妹，你無論面對乜嘢嘅死亡，即使有人喺門口裏邊即將要奪取你嘅生命，即將你面對個病要攞你嘅生命，你都可以知道乜嘢啊？可唔可以 shout for joy？ 仲可唔可以慶祝啊？可唔可以慶賀啊？我哋可以慶賀，因為我知道即使我進入死亡，但係我嘅君王已經打敗死亡，所以我哋能夠無論任何嘅情況底下，我哋仍然能夠可以慶賀，因為基督已經得勝，勝過死亡，一切嘅仇敵已經放在他的腳下。所以無論今年馬年新嘅一年，你同我進入嘅新一年嘅時候，我哋面對任何嘅患難，我哋都可以誇勝，我哋可以樹立耶穌基督嘅升旗得勝。我哋話我哋已經得勝了。今日你係蒙福㗎，喺新春嘅第一日嘅年，我哋進入新一年嘅時候，我哋已經慶祝咗。剛才我哋唱歌嘅時候，高興起，我哋有慶賀。上帝喺今年裏邊，你會得勝。我哋華人或者中國人，我哋話過年係咪啊？我哋經常講啊，我哋今年過年啦，係咪啊？其實弟兄姊妹知唔知個年係乜嘢嚟㗎？你過乜嘢年啊？其實年呢個字咧，或者我哋話過年咧，年有個傳說嘅喎。原來喺我哋中國文化裏邊咧，喺大約2400幾年，喺嗰啲嘅中國經典著作啊，提及到有一個怪獸，呢個怪獸叫做山海怪獸、山海獸啊。即係山上又喺海裏邊嘅一個怪獸，咁就其實喺現代嘅傳說啦。其實現代咧其實好近嘅，現代講100幾年咋。100幾年前咧就有一個傳說就話，原來咧呢個怪獸嘅名叫做年啊，呢個山海怪獸叫做年。所以每一年啊，每一次喺年30晚或者年29最後一日嘅時候咧，年呢個怪獸咧就會出現嘅喎。佢夜晚出現嘅時候咧，做咩啊？嚟攻擊村民、殺害村民，特別咧嚟到吃嗰啲小朋友。咁大家村民都好驚㗎，因為每一年30晚29咧佢都出現。咁所以又有一日咧，有個白髮嘅阿伯咧就出現喺呢個鄉村，就話咧我會幫助你哋。咁我哋大家都好好奇，哇！呢個白髮嘅阿伯你係邊個？你可以救我哋？每一年佢都殺害我哋呢個年嘅怪獸，冇人能夠敵擋佢嘅。咁呢個阿伯咧就留低喺個晚上裏邊，大家都病晒㗎啦夜晚。但係過咗一晚嘅時候，第二日嘅時候，咦？呢個白髮嘅阿伯仍然喺度喎，冇事喎。咁成個村民就好好奇啦，哇！我哋都好驚好懼怕呢個年呢個怪獸㗎，點解你冇事安全咁喺度咧？咁個秘訣係乜嘢咧？呢個白髮嘅阿伯就話2個秘訣。第一咧就係我當晚咧就着咗紅當當嘅衫，就好似今日呢度紅當當嘅弟兄姊妹嘅紅當當，我哋牧師都有紅當當嘅，我哋嘅背後都紅當當嘅衫。第二咧就係我放咗好多炮仗，我噼哩啪啷噼哩啪啷啊！夜晚嘅時候，嗰個怪獸一出現嘅時候咧，見到紅色，見到炮仗，就馬上就雞飛狗走啊！馬上就走咗。所以中國話咧喺近代嘅傳說咧，就話佢哋可以慶賀每一年着紅色放炮仗。
希望能夠可以嚇走呢個年嚟到過年啊！過年，弟兄姊妹，我哋今日過年需唔需要靠紅色啊？不過都要着紅色，係開心嚇。需唔需要靠炮仗啊？大家都要放，因為都好開心嚇，好熱鬧。但係我哋信耶穌嘅，當我哋面對患難嘅時候，我哋想起嘅不是馬車，不是馬，但係想起嘅咧係我哋嘅神嘅名。你識唔識神啊？神有冇同你遇見個別遇見，以致你能夠叫得出佢？佢係我嘅神啊！所以佢應許俾我嘅，我能夠信靠佢嘅應許，我能夠記得同埋並且多提上帝嘅作為，同埋最後我哋要慶賀上帝嘅聖名。盼望今年你能夠勝過這年，我哋同心祈禱。天父，我讚美你，要奉耶穌基督嘅大能權能，我哋感謝你，因為主耶穌已經勝過一切嘅仇敵，並且勝過死亡。主，我哋要宣告你今年嘅作為喺我哋生命裏邊，你嘅應許要讓我哋實現出嚟，叫我哋能夠跨勝任何嘅屬靈爭戰而得勝。我哋咁樣祈禱，奉靠我哋嘅主耶穌基督聖名，阿們。